喂，聽聽，打冷鐘啦，我講啦。乜事啊？睇事啊？你嚟睇下叫咩名？好讀咯，唔該。準？邊度準啊？喂，仲恰人啊？唔恰得啊？恰唔起啊！而家靚仔咁串，我唔驚你啊！知唔知我邊個啊？我唔識你喎，你係邊個啊我 P 肥大王嘅。 ？P 肥大王啊點啊？喂，車，就係佢啊 P 肥，做咩啱啱恰佢啊？做咩啊？恰佢唔起啊？啱先讀我名添喎，唔可以讀你名啊！讀咩你名啊？讀你阿爸名啊！喂，同學咩事啊？冇事發生啊！點解你喺度鬧人啊？我呢度袁 Sir 聲就話要你起訴你。得㗎啦，Sir。冇錯，你哋所睇到嗰個人就係我。我就係救恩書院小霸王成成，最大嘅理想係要成為救恩書院霸主。點解？英雄主義咯，巴閉咯，搭馬型。頭先好似有條友話想做 NBA 霸主喎，邊個㗎？邊個啊？邊個啊？呢個就係救恩霸主。為咗挑戰佢嘅地位，我用盡所有方法去做壞事。走去邊啊？走，快翻！走！去邊啊？我上去啦，上去。邊位啊你？我係野比小熊旗下嘅特務多拉 A 夢。喂，做咩啊？唔好走啊！有嘢益你。又有啲咩益我啊？殘鬼飛鏢，咁呢個就係佢有個套彈出嚟㗎，會加強肯定性，幫佢哋瞄準敵人。只要你將呢個殘鬼飛鏢掟中敵人，咁就佢可以將最殘鬼嘅嘢同你講，係咁同你講對唔住啦。如果掂嘅，我就嚟揾你。好。呢個 P 石大王，嗰日咁樣鬧我，咁我掉殘佢飛鏢，將你一生所有殘佢嘅嘢講晒出嚟。哎呀，掉殘添！邊個掟我？係咪你掟我？掉你唔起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，我應該俾你掟中我，對唔住啊。做咩啊你？你僆仔，做咩掟我咩啊？記名啊，記名啊！發現啊！我冇嘢㗎我。缺點一個。唉，有咩咁愁啊？送道具唔送技術啊嘛，雖然以你嘅資質係差啲嘅。我都係咁諗。唉，唔好走，有剩你一樣好嘢。終極警棍，幫親嘅人都要還㗎，睇下。我竟然聽個傻佬吹水吹咗半日，依家仲要俾佢夾我殺人，唉，我都係做翻個正常學生。喂，唔好走，咩有好嘢？土人空氣炮，射親啲人，空氣炮，係會射親呢一個人，嗰條友就變好人啦。嗱，你射咗我康爺，就喺度救緊霸主啦。聽你咁講，好似唔錯喎，信得你最後一次。好。
大佬，啱啱講句説話，正所謂日之初，性本善，萬般皆下品，唯有讀書傻咗啊！傻咗啊！跟我，好多 Jessie 俾你喎。係咯，我都唔想跟你啊！你咁樣衰，點解？我哋又樣衰啦！好靚仔嘅喎，跟我啦，做咩唔跟我？俾咁多 Jessie 你嚇？喂，唔好走啊！一定係你啦！係你累到我咁啊，累到我兩個僆唔跟我。喂，大佬，咩事大佬？就係佢啊！佢累到我兩個僆啊！我捉住佢。好。咪走！喂，咪走！喂，咪走啊你！你靚到晒邊啊？你靚咧？呢個咩嚟㗎？點解射親我啲僆全部變晒傻仔嘅？呢個係好人空氣炮啊！康少，空氣炮，試下啦。點解會咁嘅？我記得啦，我根本就唔係啲咩小霸王，我係救恩書院嘅好學生。嗰日我俾康爺恰，哆啦 A 夢見到我唔開心，佢就請咗我食粒糖。我食完粒糖之後記憶錯晒，點解佢要咁做？